咁啊開另一個 project，咁嗰個 NVIDIA 燒就交俾老友啦。咁啊而家係砌一個12屋，咁佢又候住我，因為佢未走喺我隔離睇住我嚇，咁佢好奇問我嗰啲 LT3045點樣焊。咁啊好啦，呢條片我先講講點樣焊 LT3045。咁我示範一粒啦，我唔示範4粒啦，因為4粒拍晒條片好長啊。我拍一粒出嚟先，希望就表現到出嚟。咁啊已經包零件先 ，LT3045啊100粒啊，大手咁買入。好啦，咁啊我習慣啊，其實你唔一定跟我嘅，不過咧就可以將我方法分享嚇，亦都未必啱嘅嚇。咁啊唔中意睇就可以繞過唔睇。咁啊想知點樣焊咧，好易焊嘅啫。咁我就 iPhone 13 Pro Max 咁啊當一個放大鏡咁用嚇，因為年紀大啦我都嚇。咁我就教咗去錄影模式，用錄影模式最好嘅嚇，會最穩陣。咁啊好 cheap 咁攞兩個膠盒晾起個電話。咁啊，你會見到好清晰咁樣粒3045咧，就 locate 咗喺個 PCB 度。咁好啦，咁跟住我就接下來我睇下點樣將部機可以凌空駕馭咗喺個 iPhone 上邊，咁啊拍住個 iPhone 個放大鏡嗰個畫面啦。咁啊有個助手幫我擺好部機，咁我相信我老友應該就 OK 噶啦，因為幫佢砌好個 NVIDIA Shield TV。咁好啦，之前泡咗啦，揾膠紙定好塊底板。咁當然我唔使定咗塊底板啦，為咗方便拍片唔好 NG。咁我呢部機 iPhone 上面有腳架嘅，腳架就當一部 Sony 嘅機去拍呢條片嘅。咁好啦，塊底板就我自己匿嘅。咁啊，當然話到你聽一腳呢個位啦，咁你跟翻粒 IC 一腳豆位一腳，焊呢啲冇乜難度嘅嚇，咁我就用揸機好粗嘅，見到嚇個嘴好粗嘅嚇，大粒嘅，唔會有事嘅，亦都唔使驚話咩高溫啊會燒嘢嚇。咁啊，首先落啲石，落少少石定一定位先，1點 OK 嘅啦，我係主要定位嘅啫。咁其實喺個 Sony 機度咧，應該會見到 iPhone 個畫面嘅。咁你見到咧，因為我呢個腳架，我要慢慢擺好支黐衫，如果唔係撞到腳架咧，部機係震上面。咁你見到我好小心咁將個 IC 咧，盡量咧用一邊石去定到個中間位嘅。好啦，定到啦，定到我認為啱嗰個位啦嚇，定好咗㗎啦已經嚇。咁我定完之後咧，咁啊成功咗30%。咁啊另一邊落石，落係咁拖，唔會燒嘅，冇通電啊嘛，點會燒啫？嚇！咁啊落完之後，見到啊一個石珠咁樣拖住佢，嚇！撞到腳架。咁啊另一邊都係啦。咁啊又拖下，助手啊幫我攞翻支蠟，攞翻呢個硃砂過嚟。咁好啦，你會見到兩粒石珠咁點處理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啊當然啦，你要有支好厲害嘅吸石泵嚇。咁吸石泵個吸力咧，其實都好強嘅。咁呢啲熟能生巧，咁你要試你支吸石泵個力去到邊度？咁你要就啱個力嚇，就唔啱個力唔緊要嘅，粒 IC 唔會斷腳嘅。嚇，只不過你個吸力吸唔晒咁解啫。咁我試一邊俾你睇。嗱，咁啊吸咗，見到吸咗啊，但係吸得唔滿意啊。嚇，唔滿意啊，再做到得為止。老闆俾次機會嚇，咁啊做到得為止。咁呢條片未撳暫停掣嘅，咁啊繼續吸。咁啊，點解唔用吸石帶咧？吸石帶做唔到以上效果嘅，咁我用吸石泵。好啦，似樣啦，今次。咁用吸石踩，咁吸咗見到邊好靚仔啊！
好似過 SMT 爐咁。頭先個老友嚟到我嗰度就話我係 SMT 爐，咁我就串咗佢一句。咁你揾到部 SMT 機啊？咁佢冇聲出。咁我就揾啲重嘢擲住個 iPhone 嘅，因為個 iPhone 會驚個 iPhone 喐啊。咁我個助手就幫我擺好晒啲辣雞嗰啲嘢，咁我再吸埋呢邊，方便我落吸石泵位啊，支腳架頂住。咁你見到溶咗吸，咁有兩點 short 咗，咁亦都係揾吸石帶去處理嘅。咁就通常我唔處理住嘅，通常我會俾一次機會俾自己嘅。咁再落石，再吸。咁呢個方法呢，就唔係小弟發明嘅。好啦，一 take OK 啦。咁呢，就大家見到眼前個畫面呢，就 LT3045就看完啦，係啦。咁記住幾個法則啦。第一，你要揾一支你認為夠熱嘅辣雞，個嘴有翻咁上下粗度嘅，我用啲咁一支你認為可靠吸石泵，咁固定好啲你支辣雞，固定你塊底板，咁看。咁要練習嘅究竟嗰個吸石泵個吸力點樣啊？你要練習嘅，但係你其實試一兩次，大概你已經有個掌握㗎啦。咁就有部可以做放大鏡嘅電話啦，你 iPhone 又得 ，Android 又得咁我就使用iPhone 13 Pro Max， 但係呢部機個 Macro 唔係咁好嘅我太太部 iPhone 14 Pro Max 咧就解決咗個 Macro 問題，好唔會迷焦我哋叫咁反而調翻轉咧，以前部 iPhone XS Max 咧個 Macro OK 喎，好得意喎咁電話嘅就分享咗咁多先，係啦。咁其餘嗰啲3045都係咁如此類推咁處理，係啦。早晨咁多位，咁就琴日條片就看咗一粒 LT3045啦。咁我今日會看埋其餘嗰啲嘅，咁就個過程一樣啊，所以我就唔會拍片。咁但係大概就會都會交代一下OM 其他貼片零件點樣看嘅。咁就繼續示範其他 IC 點樣看啦。咁你見到眼前嗰粒 ADR445咧，咁兩邊都灌晒石，咁方便拖石嘅。咁呢個就唔使用吸石泵啦，呢個就咁拖就得啦。咁講解埋其他SMT 零件啦。咁就你會見到 LED 我已經看好咗，因為心急快手看咗。咁PMP 管未看。咁通常我習慣就係用一隻腳固定位置先，其餘就拖石。咁OM 喺度啦，OM 喺呢度。咁點解黐張膠紙咧？因為驚拖嗰時咧啲石出界彈咗去隔離。咁喺另一條片有個人就問點解用 LT4050-5並聯？咁其實我唔知佢唔識睇中文字幕定唔識聽廣東話啦。其實我唔係用 LT4040-5並聯6粒再串10安咁個電壓參數係用 ADR445啊。咁當然你會可能遇到啲budget唔夠嘅老友機，咁想話喂，可唔可以平啲啊？平啲梗得㗎咁唔用呢粒咁靚嘅咯，唔用呢粒咁靚嘅基準電壓咯，揾粒 LT4040-5咯咁兩者是但看一粒咯兩隻。咁呢個超貴，呢個就 affordable 嘅價錢咁另外 LT3045係呢粒咁示範拖石，咁我示範一粒得啦。咁其餘嗰啲我就唔會示範嘅，基本上希望唔會 outflow 啦個畫面咁其實冇乜難度嘅。不過要就我隻手啫，我習慣隻手。希望唔會 outflow 啦，即係希望拖嗰陣時。見唔見到啊？一拖已經搞掂啦。咁唔使驚話會辣死粒 IC 辣瓜粒 IC 嘅初學者就拖石嗰陣時，你如果驚啲石彈到去隔離啲窿度掹咗個窿，你咪揾皺紋膠紙咁，好似我咁你揾皺紋膠紙
冚咗你唔需要嗰啲窿，你咪唔會拖出街咯。你唔會有人妨礙咗你一陣你要焊嘅零件嘅嘢咯。嚇，咁透明膠紙好平啫嘛。咁啊，拖唔到啦呢啲啊，成日講啦，最緊要你拖嗰陣時，你係習慣你用正手定反手啊？你用左手揸下雞，右手揸下雞。咁啊，又講下啲石啊，啲石咧我係用65-35嘅嚇。咁啊，你去買石嗰陣時，你話含鉛65-35咁啊，個石佬啊執到俾你㗎啦嚇。咁啊，含鉛多啲嘅。咁啊，拖好啦，拖好咗啦。咁啊，其他零件都係咁對付啊，如此類推。咁啊，經過一輪嘅拖石、焊電阻，咁啊，你見到就要焊嘅表面貼零件已經焊晒㗎啦。咁你會問，咁我同真係 SMT 過爐有冇分別嘅呢？咁當然你用 SMT 過爐呢，嗰個石嗰個平均啊，即係落石嗰個多少平均咧係一致性嘅，因為 PCB 佢就用個石網咁啊刮啲石漿上去，咁跟住就你個石網幾厚，咁你石漿唔幾厚咯嚇，咁啊放零件 pick and paste machine咁，或者大陸有啲工人就手焊手劈落去，咁跟住就過嗰條發熱嘅運輸帶，咁啊啲石溶咗就喺個底板上邊，咁啊冇問題嘅，因為現今好多產品都係咁做嘅嚇，電話啊、播放器啊，甚至啲 HiFi 要 SMT 地方都係咁過，咁啊呢個科技咁啊10幾20年㗎啦嚇，冇問題嘅嚇。手焊有咩好處呢？咁啊第一，你如果你 SMT 呢，你係要揾工廠幫你貼片啦，你要預備大量嘅零件啦，你要預備大量嘅資金啦，去買一啲零件去做呢個過程嘅。咁啊，你會有龐大嘅資金，同埋你可能有龐大嘅訂單數量啦。咁我哋啲手作仔咁啊，有老友要到咯，咪手焊一隻咯嚇。咁你熟能生巧，你焊得多自然靚仔㗎啦嚇。咁啊，另外手焊有咩好處呢？你可以你用65-35含鉛石又得，你用古河石又得，你用 audio look 石又得。咁問題就係你石漿唔會有 audio look 石漿賣俾你㗎嘛，你唔會有古河石漿賣俾你㗎嘛嚇。你石線就可以你自己揸 fit 啦嚇。咁啊，各有千秋，各有方法，冇一個叫正對與錯嘅。咁啊，正面呢個焊完啦，咁其實仲有一個背面嘅嚇。背面就係我上次讀錯咗啊，應該係 MPS9989啊嚇，理想橋嚇，咁啊 MOSFET 嚟嘅，連埋個理想橋嘅控制器喺裏邊嘅，咁啊4粒。咁啊而家我會做埋焊另一面嘅嚇。咁呢邊就唔多拍片啊，因為同正面一樣嘅啫嚇。咁啊都係焊接拖石咁樣做嚇。咁啊影完拍完先至俾張相大家睇啦，因為後續仲有一個步驟要做嘅。接下來又焊好晒，咁啊用一支清洗劑去洗松香嘅嚇。有啲人話唔使洗松香，咁啊其實唔好嘅，松香會導電嘅，咁啊洗咗佢。咁啊支嘢就唔知咩製造嘅，唔知係火酒啊定天拿水定唔知咩嘢啦，係咁我就冇去深究啦。咁啊擺好部機先啊，咁啊老友未到，唉，老友未到唯有自己搞。好啦，見到堆零件，咁啊明顯就係有啲松香喺度。咁啊呢啲嘢咧唔好吸落個肺度，咁啊閉氣。咁啊攞個刷，呢啲刷
你即刻會見到咧，下邊嗰個未洗嘅，同佢比較分別。咁啊，洗完咧就好乾淨。咁啊，講少少技術嘢。咁你見到咧就點解會有支咁大功率嘅電阻喺度咧？咁其實嗰個係粒 MOSFET 嗰個slumper 嗰個電路嚟嘅，同嗰個粒電容線串聯嘅。咁啊，點解用 MELF 嘅電阻咧？因為咧，根據 Vishay 電阻公司所講咧，逢係一啲工作喺頻率度，因為嗰個係50 Hz 嚟噶嘛，你開關你有個50 Hz 喺度噶嘛嚇，咁咧就用啲 MELF 咧嘅電阻咧，就最整體咧會有比傳統嘅厚膜電阻咧或者薄膜電阻咧會有明顯優勢嘅。咁當然 MELF 電阻相對就貴啲，咁啊唔緊要，貴啲就貴啲啦嚇，最緊要整體幫助。咁就正面嘅 LT3045嗰堆零件咧都清洗埋啦，咁啊全部洗晒啦，咁啊 OK 啦，咁開始就可以上一啲大件啲嘅零件啦嚇，咁個拍攝到呢度，咁大件零件我諗都唔會點樣敘述點樣看㗎啦，因為大家都諗DIY 發燒友應該都駕馭到㗎啦嚇，咁其實係主要拍攝都係拍攝 Surface Mount 嗰度多。咁啊，小弟第一份工咧就同 Surface Mount 嘅零件有莫大關係嘅。咁啊，主要都係因為啱啱畢業啊嗰陣時，咁啊做啲比較junior 啲嘅工作，咁啊做啲砌樣板啊、Kelly Car 嘅嘢，咁啊嗰陣時對住啲0805啊、0603啊嚇，甚至 BGA 嘅 IC 咧都要處理嘅嚇。咁當然嗰時 BGA IC 相對啲腳就簡單大粒啲，容易搞嘅嚇。咁攞住個熱風槍去吹去做嘅嚇，咁啊都做咗一段時間嚇，咁啊對啲 Surface Mount 嘅工序都有啲了解。咁啊好啦，咁啊假期啊拍片啊可以慢啲嘅，復活節假就咁啊講下零件。咁點解用 WIP 碼？點解唔用銀色嗰啲西門子？咁其實眼前呢個咧電容錶嚟嘅，咁就好似300幾400蚊。咁有兩個版本，一個插220伏 AC 版本嘅，呢個細部啲嘅，咁啊插 DC 12伏嘅，咁啊可以方便你周圍走、周圍帶。咁啊準確性好高嘅，咁我就攞去俾阿細陳生咁啊，用佢嗰啲好貴嗰啲儀器比較過，咁啊其實都好接近嘅。咁啊當然啦，你真係要話喂完全一樣嘅，同嗰啲 HP 啊、Agilent 啊呢一齊比較咧，你話大家喺佢調校咗 Calibre 之後咧要一樣咧？咁誒真係得個餃字嘅，咁啊我即係嗰句，你攞嚟參考冇問題。譬如舉例，你度出嚟嗰個ESR 啊電容值，咁其實大家相差1%啊2%咧，我覺得你可以作為一個比較借鏡嘅嚇。咁你因為你始終都係業餘 DIY 啊，你唔可能買啲幾萬美金、幾十萬美金嘅儀器走去搞呢啲嘢嘅嚇。咁啊，嗰啲鋪頭都唔可能買啲咁嘅嘢啊！我相信嚇，嗰啲做 clock 嗰啲話做幾多正負 ppm 咧？你問下佢有冇嗰啲儀器啊？嚇，嗰啲儀器百幾萬美金一台，嗰啲度 face noise 嗰啲儀器，你嗌佢攞出嚟啊！我唔係好信佢有咯，我其實都唔係咁多公司有嘅嚇。
做晶陣間公司可能會有嚇。最近 Esoteric 自己做 call 咧 ，Esoteric 都可能會有嚇。咁好啦，講翻電容先啦，唔好講咁多廢話啦，唉。咁啊，度粒西門子平價嘅0.1 咁啊102 NF 即係0.1 咁啊個 Q 值係269嚇，咁啊 Q 值，咁啊 D 係咩咧 ？D 就係嗰個損耗值 Dissipation Factor， 咁你將1 over Q 咧，約數就係0.004。咁好啦，呢啲咪靚電容咧？咁呢啲電容就叫做正常電容啦，唔係叫靚啦嚇。做到電容本身個職責咯嚇。咁啊呢條片一條過㗎，冇剪㗎嚇。咁呢個 Widmar 電容見唔見啊？999啊 Q 值，留意下個 ESR 嚇0.001K 嚇，即係1盎嚇1盎冇錯應該啊，心算嚇。咁啊個 D 係0.0001，咁啊又度啲熟口熟面嘅 Widmar 5mm pitch 嘅0.1 mm， 咁呢啲好多常喺嗰啲藍光機啊，嗰啲所謂人哋做嗰啲 LPS 度噶啦 ，Q 得300幾啫嚇，咁啊就係咁樣，咁啊度埋粒大啲噶啦，呢個喺我設計嗰個 soft start 度都會見到嘅，仲喺個濾波度嘅999，見唔見到？好啦，咁啊講多少少 tips 俾大家嚇，咁大家就侵呢條片啦。咁呢粒就 Panasonic 嘅電容，咁喺淘寶買嘅啫嚇，堅嘢嚟嘅嚇。咁你淘寶買電容點樣知為之堅，點樣之流咧？咁其實咧，當然你喺嗰啲 Mouser 度買一粒真嘅 ，keep 喺個袋度做 reference。咁你喺淘寶再買，咁啊用呢啲比較。咁你其實睇啲外觀，睇粒電容個外觀啊、底啊，同埋嗰個呢個塑膠嗰個避震啊，個頂嗰個防爆嗰個 pattern 啊，你都可以略知一二嘅。好啦，度呢粒 Panasonic 電容俾大家睇。咁啊原本1000ml嘅，咁啊1K Hertz 數咧得600幾 ml。咁啊大家留心個 ESR 18 milliamp。18 milliamp。好啦，而家我將我條撲拉高啲，見唔見到個 ESR 啊？29 milliamp 啊，見到個 ESR 差咗㗎嚇。咁我成日呢條片想表達啲咩咧？其實我見到好多師兄咧做 power supply 咧，咁啊又將佢夾翻中間先嚇，有改進㗎嚇，會改進㗎，會縮翻細嘅 ESR 嚇。咁呢啲低 ESR 電容咧，其實佢哋嗰個腳咧好敏感嘅。你將粒電容咧，我記得我見過人砌 power supply 咧，咁嗰粒快程咧，咁佢係打橫擺，咁啊焊兩條線咁啊垂直落翻底板，咁你就死啦！你個 ESR 差晒啊嚇！咁人哋原生係設計嗌你咁樣焊落底板噶嘛，你唔係，你啊扮兩條線，佢嘅基數唔夠高啊嘛。咁有啲師兄仲得意，塊底板喺呢度，電容喺呢度，咁啊長一條線咁飛過嚟，咁呢啲咧冇嘢嘅，你嗰個電容值，你梗做到電容嗰個工作嘅，但問題你電容俾你嗰個 ESR， 你咪浪費晒咯啊！就係咁樣。咁呢條片就係想話俾大家知，咁你點樣揀電容，同埋你正確使用電容嘅方法，咁就係咁多。咁啊，看好晒所有嘢啦，咁啊亦都試埋機啊，有電出，咁啊AMRG Widmar 電容。
快程電容，咁啊前邊用 Sony SCD-DR1 同等嘅電容。咁呢粒電容咧，放心冇事嘅，個腳咧 L 型嘅嚇，咁啊做 PCB layout 時特別要注意嚇。咁啊講起呢塊板咁啊諗一樣嘢就係諗緊啦，我未 confirm 諗緊啦，睇下你大家反應啦。咁如果我整一個套件班，你哋自己上嚟看，你哋有冇興趣咧？嚇，教你哋看呢啲咁精密嘅 SMT 嚇，咁啊當然啦喺翻你條片度俾啲意見我啦嚇，又或者玩得仲狼啲，直情我教你點樣設計呢塊板，點樣做 PCB layout，好唔好？大家俾啲意見我。咁啊，大家咁啊做埋設計個機箱，點啊玩埋轉窿、揼瓦，一氣呵成，好唔好啊？咁啊，大家俾啲意見我。